我報東張㗎。咁你覺得報咗東張有冇用？有用。喺香港，報東張已經成為大家熟悉嘅民生關鍵詞啦。TVB 節目《東張西望》由早期嘅資訊節目，逐漸演變成為市民嘅申訴平台。佢獨特嘅社會價值亦被大家所認同。由基層嘅苦況到震驚全港嘅專業騙案，究竟東張係點樣從街頭殺入警署，為小市民反客為主呢？冇撞過車，竟然被索償150萬。近期東張揭發咗一個橫跨律師、醫生同埋中間人嘅撞車碰瓷黨詐騙集團。節目組從零星嘅求助個案之中歸納出固定嘅犯罪模式，到依家已經有差唔多近100個苦主喺義務律師嘅協助之下集體報案，最終警方仲高度介入，而且仲拉咗人添。跨境排隊黨公然壟斷牌照預約。2025年，經過東張嘅持續追蹤，揭露咗牌照事務處嘅辦證預約名額竟然被跨境排隊黨集團操控，再將佢放售圖利。報道出街之後，令到政府推行網上預約實名制，而且仲引入埋 AI 驗證，發揮到媒體監察嘅關鍵作用。對於無權無勢嘅弱勢社群嚟講，東張成為咗佢哋嘅最後希望。好似喺2021年聾啞女士美華嘅個案咁，因為被人侵吞咗爸爸嘅遺產房屋，搞到淪落街頭。喺節目曝光之後，佢得到房署嘅恩恤安置，分配到公屋，而且喺社福機構同律師嘅協助之下，入稟法院追討權益，最終仲勝訴添。東張亦會走入被社會遺忘嘅角落，揭露咗多宗獨居長者嘅垃圾屋個案，仲組織埋義工團隊幫佢哋清理環境惡劣嘅家居，持續咗好多年嘅報道，最終令到政府喺2025年修例，加強咗公共衛生方面嘅保障。除咗守護社會公義，仲有脆弱嘅人心。咁多年嚟，東張報道咗好多宗網上情緣嘅騙局，透過唔同嘅個案，好深入咁拆解騙徒嘅慣用手法，發揮咗教導市民、提高防騙意識嘅作用。今時今日，東張已經成為咗市民心目中嘅最後防線，即係可以幫助下弱者，因為我哋有事唔知揾邊個投訴，為弱勢社群同埋社會不公仗義發聲。你開心咧就可以幫一班小市民發聲。當你覺得求助無門嘅時候，總有一把聲音會為你撐腰。多謝，多謝。唔通報東張亦都成為咗市民心目中現代包青天嘅代名詞，可以為你擊鼓鳴冤。大家有乜嘢意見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多謝收睇。鍾意我哋嘅頻道，請按 like 同 subscribe。多謝。